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Buy Game Two 嘅 YouTube Channel， 我係 Vicky 三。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一樣嘢，就係我身前面嘅紙皮啦。依塊紙皮梗係唔係一般嘅紙皮啦，要介紹得俾你嘅就係有佢特別嘅地方。依塊咧就係任天堂出嘅紙皮遊戲《立波》啦。立波呢個名咧，聽到咧都知道，其實同 Laboratory 有關係，佢就攞咗頭嘅名啦。咁個意思咧就係、是、其實呢個係一個實驗性質嘅遊戲嚟嘅。你透過紙皮配合埋你個 Joy-Con 控制器，加埋部 Switch 咧，就去玩出好多遊戲噶啦。嗱，咁呢個套裝咧出咗兩個版本嘅，第一個版本咧就係、是、機械人套裝，第二個版本咧就係、是、呢個多元化套裝。咁我今日咧第一 part 咧，我介紹咗呢個多元化套裝 Variety Kit。先看看包裝先，包裝前面呢看到了，大家之前看片都可能看過了，這裡就講了、可以組裝以下的遊戲的，分別組裝什麼呢？就是組裝一個控制甲蟲，大約組裝時間需要10分鐘，跟著就是組裝釣魚遊戲，這個就是組裝90至150分鐘，跟著組裝一間屋仔去玩遊戲，就要這個更誇張，要兩個多小時。而跟住組裝呢個係電單車遊戲咧，就要90分鐘至150分鐘。咁跟住組裝鋼琴呢個咧，就150至210分鐘，呢個最耐時間啦。另外咧，仲有其他遊戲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而家咧就同大家開箱睇下。好，睇下先嚇。首先咧就入邊有一隻立波嘅 game 啦。這個就是01版本的，即是玩這個多元化套裝。跟住呢就這裡就有它的組裝的配件，包括是有一些圈啦、橡筋啦、繩啦同埋貼紙的。跟住這裡呢就有28張卡紙啦，給你看看有哪28張卡紙先。咁你見到咧，依度預留咗好多位嘅，呢啲位咧就係其實俾你自己可以油翻顏色或者貼貼紙落去嘅。嗱，依張瓦通紙咧其實就好薄身嘅，咁相信你街咧其實都可以揾到依種啫。就算你覺得咦瓦通紙唔耐用喎，咁萬一壞咗點咧？其實壞咗之後你可以保留翻嘅框框，然後咧就嗰張紙皮咧，普通紙皮解翻出嚟就得噶啦，所以唔使擔心個耐用問題。嗱，後邊咧就係冇嘢嘅，咁你見到好多坑位喺度嘅。嗱，呢個多元化套裝就係將紙皮同你個 Joy-Con 組合埋一齊，就砌成一個叫 Toy-Con 嘅物體。而呢個 Toy-Con 咧就係你玩嘅工具啦。咁駁埋你部 Switch 咧，就可以玩出好多遊戲變化嘅。咁之前大家都見過啦，其實見過上網見過好多佢任天堂宣傳嘅玩法。其實呢度包裝背後咧就透露咗玄機出嚟嘅，包括佢咧其實利用了 Joy-Con 的 HT 震動功能，所以它有震動就可以去遙控一些東西，避過障礙物等等。另外就透過你的紅色的 Joy-Con 的，即是你的右邊的手指，裡面有一個紅外線功能可以感應手指的，而且裝進去就可以玩鋼琴，尤其是照到你有幾隻手指彈個琴而發出聲音的。另外看到呢卡紙咧，卡波咧，其實就雖然係冇色，咁冇色嘅原因咧，就因為任天堂咧就係想你發揮你創意，去自己貼油顏色啦，或者自己去貼啲貼紙，令到製造自己嘅 Toy-Con 嘅。咁另外咧就依度講咗啦，其實依個遊戲雖然係任天堂預設咗於迷你遊戲啦，其實咧透過你自己發揮嘅創意咧，其實你可以玩其他更加多遊戲嘅，包括你將個紙皮接把槍出嚟。再個紅色手掣擺落去，咁你就可以玩呢個 IR 嘅光線槍遊戲啦。你可以將兩個 Joy-Con 箍喺隻手度，就同人玩呢個鬥力啦。咁另外將個 Joy-Con 紙皮放落去網球拍啊、羽毛球拍咧，你就可以彈琴啦、彈吉他啦。咁所以咧，見到呢個遊戲咧，其實雖然好似好簡單，但係咧可以藉住你自己創意越大，你玩嘅遊戲咧就越多。咁嘅將來個樂趣咧，就由你自己無窮無盡咁發揮落去啦。
下一節咧就同大家介紹任天堂 Nintendo 立波嘅第二個 kit 啦，就係呢個 Robot Kit 砌機械人啦。咁如果大家想了解點樣將紙皮砌到裝甲俾自己著，好似 Iron Man 咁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贊我哋 Facebook。多謝曬大家，拜拜。